喂，話時話 Albert，你話想搞個課程，個課程教啲咩先 WTF 咩嚟㗎？你唔係想講 WTF 好多人都以為係 what 咁當然其實就唔係啦。WTF W 代表咩嘢 ？W 代表財富啊嘛。Wealth 係冇錯。T 就係我最中意嘅 tax。F 就係咩啊 ？F 就係 finance， 即係財務啦。WTF 記住，你如果唔認真認識 WTF， 咁你就真係要同自己講 WTF 噶咯喎。又係喎，梗係啦。咁而 WTF 入邊，我哋將佢應用咗喺我哋財稅法、財富三重奏入邊。當然我負責嘅部分就會係講緊關於稅務嘅嘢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大家諗下，如果我哋唔去到好好咁樣去到規劃好稅務上面嘅嘢咧，好多時候有機會咧就會出現咗一啲嘅情況，就係咩咧？錢賺得到，不過留唔到就即係使唔到。大家如果我哋要做傳承，我哋要俾自己心愛嘅人去到享用嘅時候，必定要做好稅務上面嘅規劃。喺課程入邊，當然唔係教稅務呢啲咁沉悶嘅嘢，我哋會講點樣去應用。如果我哋要做規劃嘅時候，點樣用合情合理、合法合規、公平公正、有效嘅方法，讓你嘅財富可以喺配合稅務制度底下而流傳落嚟，呢個先係最重要啊嘛。冇錯啊！嗱，除咗稅務之外咧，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一啲法律嘅個案分享。嗱，我最近咧最多客戶問我㗎啦，係由今年農曆新年嘅時間咧，就問一啲大 S 嘅個案啦。哇！資產配置咧，如果多過一笪地方啊，小朋友又未成年啦，婚姻關係又經過咧多過一次嘅改變啦，咁點樣去做資產配置咧為之最好咧？去到最近啦，咁啊亦都有啲個案啊嚇，譬如包括熊貓酒店啦、意外事件啦，你話哇，如果咧其中一方咧，法庭最終真係宣判咧話係謀害另外嗰方，但係另外嗰方咧，可能佢喺資產配置入邊咧就寫咗另外嗰方係受益人喎，咁有冇得受益嘅咧？係咪啊？咁啊去到最近期啦，就係娃哈哈個案啦。有陣時候咧，哇有一啲嘅非婚生子女，我哋俗語叫做私生子啦，係咪啊？係咪或者私生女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話喂，我哋有一啲咧就係非婚生子女啦，咁啊突然間走出嚟，咁啊財富傳承策劃咧，無論喺內地啊定喺香港啊，咁點樣做一個咧有效嘅分配，避免一啲咧係第三方權益嘅受益人啊？突然間走出嚟咧，係咪擾亂咗成個傳承嘅方案咧？用個案分享咧，最容易去入手㗎啦。